好啦，第四題啦。嗱，佢就問緊一個問題，就係嗰個嘅 square root of 333咧，究竟係下邊邊個答案？好啦，咁我哋就逐個睇下佢啦。嗱，A 就係講緊咧，佢係 correct to nearest integer，即係攞到整數啫。咁所以咧小數點斬咧4捨5入啦，咁2就唔使盡，所以咧答案就會係18咧。咦，其實 A 已經啱咗噶咯。好啦。咁至於 B、C、D 點解錯咧，都講下佢啦。嗱，B 就話咧，其實佢就攞緊兩個 decimal place，咁即係話咧兩個小數位斬，咁其實8係要進1噶嘛，咁所以咧 B 其實應該真正咧應該就18.25嚟嘅，咁你話18.24咁梗係錯啦。好啦，嘅 C 啦，嗱 C 就講緊咧，佢係攞緊3個 significant figure，即係有效數字啊。咁其實佢本身呢個 statement 本身已經係先天錯噶啦，因為呢度其實係有5個 significant figure 噶嘛。咁你話佢係3個，咁所以咧佢先天都錯咗啦。好啦，咁仲有第4個啦，佢就話攞4個 decimal places， 好啦，小數位4個啦，1、2、3、4斬。嗱，同樣原理，8係應該要進1嘅，咁所以咧計出嚟應該就係18.242483啦。咁所以佢係2咧，其實就係錯啦，嗰個最尾嗰個數字。咁所以咧答案確實就真係係 A 係啱嘅啫。